大家好，我哋嚟到呢度邊度啊 ？AIA 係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呢個 AIA 度玩嘅。咁我哋買咗個套餐啦，有57個代幣同埋一個爆谷嘅。咁我哋睇下57個代幣，我哋會中到幾多個公仔，好冇？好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出發。而家出發啦 Go go go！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入去 AIA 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個 AIA 啦。咁我哋好想玩咗呢個先。係啊，我聽到高騰啊。Do the Tuesday, honey, now I'm shining, I go for a bit. Hello. 我玩咗呢個先，應該玩得啩 ？OK 啩？有睇咧個高度咯，130喎，130剔啊！唔得喎！係啊，未夠啊！呢個得啦啩？呢一個人應該一定玩得啦啩？咁我哋又預備開始玩啦。咁打陣先，我又坐上嚟啦。因為淨係得我自己一個玩嘅。咁依家就開始啦。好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好快啊！好玩啊！好落嚟啊！好唔該。拜拜，地球好危險啊！快啲返去火星啦！拜拜。我要玩呢個掉貓貓。係，1分。1分啊，2分。要5至7分啊！係，哎呀，3分，你有5分。你嚟啊！嚇？你唔掟埋啊？你掉埋咯。分我哋有。爹哋會唔會0分啊？2分喎，都仲有。幾多分啊？7分啊！你揀。唔該。耶！我有第一個獎品啦！耶！我有第一個獎品啦！勁！有7分，4至7分，係啊！而家變咗0分啊！之前係有分嘅，全部都。你玩4分，耶！4分，耶！哎呀，4分，哇！2個4分。4分9分喎。哦，得返1次。呢個一個人都冇嘅，應該係超級難玩。
50分啊，爹哋。 70呀， 50，耶！好叻啊你。 82分。你要咩啊？豬豬。好，唔該。真係會中嘅喎，原來。好嗨！好嗨喎！2分，爭1分。加油！1分！哎呀！喂！企咗個面。抹佢講講。激得咁實嘅，激得咁實嘅。唔該晒。係啊。Hello，我哋嚟個小總結先。我哋用咗57個幣，總共咧就係呢度12個公仔應該係啦。其他都係掟出嚟嘅。有14咩？冇14，應該係12。其他咧公仔都係掉出嚟嘅，不過咧嗰個 melody 啊，個 melody 係用咗20蚊唱一個你當夾公仔咁樣夾咗出嚟啦。咁57個幣就總共係得呢度咯。都可唔可以啊？都 OK 嘅，都 OK 啦，都算又唔算抵，又唔算好咯。好唔好玩啊？我覺得都好好玩嘅。都好玩，但係年年都一樣喎。係啊，年年都差唔多。年年都差唔多，係啦。咁下年仲嚟唔嚟啊？下年都會嚟嘅，但係希望有其他公仔啦。係啊，希望唔好咁悶啦嚇。都係呢啲嘢嚟嘅啫。係啊，但係我希望唔好咁悶啦。好啦，咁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and subscribe。 like and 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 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呢個咧喺 AIA 前邊咧，次次咧都會有一個表演嘅，次次都好多人睇啦，跟住就好多人嗌啦咁樣噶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？